你可以簡短咁樣講下你嘅經歷。2022年嘅時候，咁我就通過寫信嘅方式同我阿媽 come out 啦。咁嗰個時候咧，我係選擇離開，即係避開佢。我同我嘅伴侶一齊去澳門玩嘅時候，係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媽睇。咁當時佢係希望我直接翻屋企同佢溝通，因為佢覺得呢件事太突然啦，即係佢之前根本就冇考慮過我會中意女仔。咁但係我就選擇迴避，我諗住可以等佢冷靜啲再翻去同佢溝通。所以過咗2日我先翻屋企同佢講。但係佢嗰時候佢情緒咧唔係好激動㗎，佢好平靜，即係可能佢希望自己平靜啲啦，咁同我講。佢嘅大概講嘅嘢就係話，佢覺得冇可能，因為我之前冇表達過任何同性有關嘅話題。咁佢覺得係咪自己教育有問題啦？呢啲係大多數父母都會諗嘅。咁佢覺得咁你有冇可能變翻 straight 咧？咁有冇之前試過男仔咧？我話有，但係我唔中意。咁佢最後結尾話咁俾啲時間俾你自己再諗下啦。咁到2022年到今年啦，即係佢知道佢我未 come out之前咧，佢係見過女朋友嘅。但係喺2022年到今年期間，佢都唔會主動去見咯。大概就係佢知我有女朋友，我知佢知我有女朋友，但係就唔會直接係。我係大約喺 Form 3下學期嗰陣時就發現自己中意女仔啦，即係唔會俾男人吸引啦。咁亦都係嗰陣時遇到自己中意嘅女仔啦，雖然後尾冇一齊嘅。然後到 Form 5我就識咗我第一任女朋友啦，然之後而家係佢第二任穩定拍拖1年半左右。咁我屋企人知道我係 next 呢件事就應該大約喺 Form 6左右。我媽咪係其實佢好早就知呢件事，但係佢一直冇講，因為佢想等我自己講。佢係好 support 我行呢條路，但係我老豆嘅話，佢即係佢係應該係想我自己揀我中意嘅嘢，佢唔會管我。但係可能因為上一代佢傳統觀念，佢冇辦法一時之間接受到自己個女仔追女仔，所以佢就會有啲想避開呢個話題，但係唔會到直接反對。之前咧咪有提到你媽媽會俾雙份嘅水果同埋茶具嘅，即係俾埋你女朋友啦。咁你會覺得呢一種係一種支持，定係算係一種儀式啊？因為我係2024年，即係舊年啦，嚟香港讀書。咁我阿媽、我阿爸佢都知道我嚟讀書咧係為咗同我伴侶以後都喺呢邊生活嘅。咁所以佢都知道我同我伴侶住埋一齊嘅。咁可能呢種係佢哋慢慢逼自己去面對我有女朋友呢件事情所作出嘅改變咯。你同喺父母溝通呢段戀愛關係嗰陣時咧，會唔會有啲特別嘅摩擦？我應該係冇直接摩擦，我係避免有摩擦。咁我會唔會即係譬如我翻屋企啦，我唔會主動同佢講我同伴侶嘅日常嘅故事，但係我會主動同，比如話我同我伴侶要去玩啦，我會主動同佢講，比如話我去北京玩啊，同我嘅伴侶啊，咁講下咯。但係通常平時有啲咩有趣嘅經歷啊，我係唔會同父母分享咯。即係大家都避而不談，即係好明顯咁知道呢件事情咧係唔可以攞出嚟講嘅。呢種迴避嘅方式，佢冇直接咁影響到我同父母嘅關係，但係喺好多平時嘅話題度，我會覺得或者佢會覺得我哋彼此講嘅嘢比較唔係心連心咯，即係佢覺得你咁做係其實因為你係同性，咁我會覺得我父母唔理解我，所以佢好多方面講嘅嘢，佢哋係唔會支持或者唔認同。你話你媽媽係一直支持你啦，咁同你爸爸嘅呢個意見唔一樣，咁佢哋個關係會唔會有摩擦啊？
咁應該唔會，因為我屋企係我媽咪主導多一啲啦，即係佢話事權大啲啦。我老豆佢的確係唔想我咁，即係佢冇辦法，因為傳統觀念佢可能冇辦法接受啦。但係佢唔會喺我面前話阿女啊，我唔接受嘅係你一生，即係佢都會自己收埋，都係會尊重我。所以如果一樣嘢其實唔會點影響到我哋家庭關係。咁當你出櫃嗰陣啦，你媽咪有冇啲咩具體嘅行動或者一啲講嘅嘢會令到你覺得俾人尊重或者被理解？嗰個媽咪超級好，即係佢之前係好耐之前就已經知啦。但係佢真正確認嘅其實係因為我學校 post secret 啦，佢咁啱有 IG，佢有睇到啦，即係佢嗰陣時就已經知，但係佢一直都冇講，佢真係等我慢慢講。然之後就突然之間有一日啊，我嗰陣時已經同第一任分咗手啦，應該方識咗。佢就突然間問我：咦，點解佢未上嚟嘅？你哋係咪分咗手啊？因為我話係啊，然之後佢話。佢就會問我點解啊，然之後陪我傾偈。即係如果我唔想講嘅話，佢係唔會逼我，佢都係等我自己講出嚟。然之後到而家，佢都會問我而家個朋友佢幾時上嚟啊。然之後我都會主動同佢講咩發生啲咩事咁樣。你之前有提過咧，你同你伴侶嘅家庭觀念上面咧係有分歧，即係有大家庭同埋細家庭。咁你就着重於大家庭，即係你爹哋媽咪啊，或者你屋企人嗰邊，咁佢就係屬於細家庭，即係佢同你之間咁樣。你覺得呢一種佢會唔會影響到你哋嘅互動或者關係？呢個問題咧係喺我哋最開始拍拖嘅時候比較明顯，因為佢覺得就如果係佢自己，佢覺得如果有伴侶嘅話，其實佢更加在乎伴侶嘅感受。而我會更加在乎父母，比如話有咩重大嘅事情，翻屋企食飯啊，或者同父母去旅遊啊，咁我伴侶會覺得啊，咁你拋低我一個人，我哋自己翻屋企，咁我會做咩呢？咁嗰個時候嘅摩擦會比較多，佢都會發脾氣，我都會解釋。咁而家大概過咗成5年幾，即係佢清楚明白到我係比較在乎我大家庭嘅人。所以佢都會改變自己多啲咯，佢會控制自己情緒會多啲。你同你前任拍拖嗰陣咧，應該係之前講係中學嗰陣啦，有冇啲咩矛盾？最大嘅矛盾係啱啱拍拖個1年到半年，應該差唔多呢個時間段。因為我嗰時未出櫃啦，同埋我喺初中喺學校係冇有杯兒事件啊，所以我嗰陣時防備心係比較重，我就冇出櫃。但係因為我拍咗拖嘛，我都會 po 佢，但係都係遮住樣，然之後對外宣稱我同男仔拍拖，呢個係我男朋友嚟嘅。咁你喺呢段時間咧話可能係男朋友啊咁樣，咁呢段時間你有冇因為呢一種隱瞞喺心理上會可能覺得好內疚或者好焦慮？焦慮同內疚都佔好多，因為你內疚，因為明明自己揀咗個女仔，咁我都要揀呢條路，但係你又選擇唔去公開佢，咁對佢嚟講，其實佢會覺得自己好似係被隱藏嘅，或者係覺得我哋喺埋一齊呢個決定係錯嘅。焦慮就肯定有，因為焦慮一方面係我冇辦法去俾到佢想要，另一方面係我都會好擔心。可能我哋出街拖下手嗰陣時，突然之間如果有同學見到點算？呢個就係我焦慮同內疚嘅點。明白。咁佢有冇影響到你對自己嘅認同，即係呢種焦慮或者內疚感？嗰陣時真係有，因為太細個，可能好容易受其他人影響。嗰陣時我諗緊，其實我應唔應該講出嚟啊？我應唔應該咁做啊？我係咪真係中意女仔？嗰陣時係懷疑過好多嘢。咁跟翻上一題啦，你前任有因為咁樣而唔開心嘅，甚至會覺得唔見得光。咁佢嗰個反應咧，有冇令到你覺得喺呢段感情入邊有壓力啊？或者有冇啲咩摩擦？壓力係肯定有，因為佢嗰陣時佢真係會喊住同我講，然之後可能話要同我分手，因為呢樣嘢。但係對於我嚟講，我真係好兩難，因為一方面係我以前嘅陰影，另一方面係我自己嘅朋友。但係嗰陣時鬧交鬧咗好耐啦，但係到最尾係我應承佢，如果我有 friend 問起我就會講，然之後可能密友會 po 佢啦。
但係如果佢話公開喺 IG 鋪佢嘅話，我可能暫時就真係未得。咁你同你伴侶之間會唔會有啲咩會令到你特別覺得你哋關係好緊密啊，或者好堅定？我覺得堅定嘅轉折點都係我卡貓嗰個時候。因為佢即係我卡貓之前咧，佢覺得應該好多同性戀者都有呢種問題，即係佢係比較 tomboy 嘅類型啦。咁佢會覺得可能你之後會揾翻異性結婚嘅。咁呢種情況我哋身邊都有見過嘅。咁佢覺得咁你冇同你父母講，咁你以後係咪會聽你父母話去結婚？咁其實做卡貓呢個行為之後咧，佢會覺得好似你真係想同我認真行落去。咁卡貓之後咧，我哋就一齊養一隻貓啦。我覺得會有隻貓嘅存在，會令佢更加覺得我哋係一個係啦。明白。你同你伴侶咧喺街上面會唔會拖手或者有其他親密嘅行為？我哋係揀地方嘅。比如話，如果係我屋企附近咧，我哋會比較避免，因為會遇到親朋好友啊，唔係親朋，即係親戚，遇到親戚或者我阿媽啲朋友，咁會驚佢哋知道。但係如果係自己嘅朋友嘅話咧，係冇所謂嘅。所以我哋係如果係返佢屋企附近，我哋嘅行為都會比較冇咁親密啲。咁如果係除此之外嘅其他地方，你都會拖手啊。咁你覺得而家咧呢個社會對 LGBT 群體友唔友善？即係我係有試過有時我同我女朋友即係佢食緊我塊面啦，然之後無端端隔離有個阿婆就咁樣，即係完全係勁鄙視咁樣望住我，然之後我就望住佢。咁除咗呢個之外，真係你會 feel 到有人真係一直喺度及住你啦。可能我拖手嗰陣時，佢就會喺度咁樣望。我覺得分地方咯，因為我之前生活喺深圳啊嘛。咁深圳嘅話，佢其實大家後生嘅話，對呢個群體都係 OK 接受嘅。咁我之前所在嘅行業係互聯網，咁互聯網嘅行業都會比較年輕化啲。咁都會知道，而且會接受程度高啲。咁嚟到香港之後咧，其實更加多嘅接受或者係支持，我係覺得係來自於政策咯。比如話之前有啲公屋嘅政策，公屋，或者係比如話我女朋友會交稅啦。因為我哋之前大概2023年年底，我哋喺澳洲係結咗婚嘅。咁我哋嘅結婚嘅呢個行為可以幫佢喺香港交稅嘅時候少交啲，去接受同性婚姻嘅。咁我覺得喺香港嘅接受程度會高啲，社會都會包容，更加明顯啲。因為你喺內地嘅話就係即係平民百姓之間會理解，但係你如話去到醫療啊、政府啊或者政策方面係冇呢方面嘅支持嘅。明白。咁中六嗰陣時咧，就俾同學 po 咗上 Secret 上面針對同埋辱罵啦，然之後學校老師又忽視唔理你啦。咁呢段經歷對你情緒或者你身心有冇啲咩影響？我坦白講，嗰一段日子真係超級難捱，因為一方面我係準備方式啦，要準備考 DSE 啦，另一方面我返學，但係我又要受到咁多輿論壓力。嗰陣時我好記得，我基本上日日都好頭痛啦，都瞓唔好啊，然後有時會乾嘔。最明顯係我嗰陣時食嘢真係明顯食勁少，即係可能淡細小米，我可能1/3我都食唔晒嗰種。嗰陣時因為返到學校，我就覺得可能係咪有人講緊我？人哋可能正常講嘢，但係喺我呢度我就咁樣，佢係咪講緊我？佢係咪講緊我啲咩嘢？變得敏感咗。係。然之後嗰陣時我就因為呢啲情緒啦，我就會成日逃學，即係叫我嘅朋友打俾學校幫我請假，但係我就瞞住我媽咪，可能我都係着校服出去嘅，但係其實我係去咗圖書館溫書咁樣。會唔會可以具體咁樣講一講你同學針對你嘅嗰啲對話或者説話？其實佢都分我個外表或者係我嘅性取向啦。一開始係第一條係
無端端講我性取向，話我係咁周圍同人哋講。但係其實老實講，我嗰陣時喺學校我係冇提及過，都係人哋問我就答。然後佢又話我好似好渴望有佢咁樣，或者會話我好似發緊情咁樣，超難聽。我外表嘅話都係嗰啲啦，都係話我醜啊，話我毒啊咁樣。然之後我記得印象有一條係真係好好笑嘅，佢問我，佢話我其實我係咪 les 啊？你都冇女朋友，但係我心諗關咩事啊？你之前咧咪講外父母會迴避呢段關係啦，咁就避免去講啦。咁呢一個行為對你嘅生活狀態同埋自我價值有冇產生乜嘢？有，我會覺得，因為我會先入為主咁覺得，父母唔接受我係覺得我同性戀呢件事情會丟架，即係令佢喺親朋好友面前抬唔起頭。如果係俾人發現嘅話，咁我會覺得我嘅好多，我會即係我由細到大所接受嘅教育係，我父母都希望我做一個獨立自主、聰明、能幹嘅女孩子。咁我而家其他你要對我要求已經達成到啦，但係因為我係同性戀呢件事情，你會覺得我嘅價值或者我嘅才能係埋沒咗嘅，咁我覺得係覺得自己好失落咯，就係覺得佢哋唔接受我。但係後來其實我父母有佢哋有講過，其實唔係因為唔會覺得我同性戀呢件事情係丟架嘅。其實我都會個心結會打開啲咯。咁你對未來有啲咩期望咧？例如對 LGBT 群體嘅期望啦，或者對之後自己發展啊，或者你同你伴侶期望都可以。期望如果係同伴侶嘅話，都係因為我哋希望係可以喺香港作為一個家庭嘅形式生活落去。咁我哋嘅期望或者我哋嘅未來嘅發展，都希望會有生 BB 呢個行為，咁組成3口之家。咁呢個係期望，都希望大家健健康康咯。其實我最想睇個變化，真係可以喺香港可以同性戀係可以合法結婚。咁其實最主要，除咗結婚呢個儀式啦，我覺得我同我伴侶之間，我啲財產啦，可能我突然之間有咩事。咁我伴侶都應該可以幫我去做一啲醫療上嘅決定，所以我好希望嚟緊喺香港呢件事係可以真係發生。至於喺屋企同伴侶嘅話，就應該冇咩。我覺得而家已經對我嚟講已經好幸福，就已經好足夠。但係我好期待社會上面可以對同性戀多啲包容啊，